好，今集飛鏢大世界咧請到兩位好重量級嘅嘉賓。呢兩位重量級嘅嘉賓咧，我記得你以前咧喺標你有木個節目嗰陣時咧就訪問過兩位㗎啦，已經係，即係分別就係 ADA 嘅總台主同副台主阿 Con 生同阿 Chris 啊。Hello， 大家好。即係各位，大家好，大家好。歡迎。Thank you。今日亦都有個重量級嘅主持啊嘛。係。多謝晒今日請我哋。又係我。多謝請我哋上嚟做一個訪問啦。係嗱，咁今集即係請到兩位重量級嘅嘉賓喺度啦，梗係即係要講翻啊飛鏢嘅歷史啊，過去咁多年做咗啲乜嘢啊，將會做嗰啲乜嘢啊咁樣啦。好啦，首先即係同阿鄺生傾下偈先啦。喂，鄺生，即係我記得咧，就即係10幾年前咧，我開始接觸膠鏢，咁啊嗰陣時你開始搞膠標啦，其實到而家10幾年㗎咯喎。係啊，唔經唔覺10幾年光景嘅，真係過得好快。係10幾年，即係喺膠標嘅歷程裏邊，其實你覺得係一件點樣難忘嘅事，或者係做咗啲乜嘢喺香港咧已經係？其實好簡單幾個字嘅啫。係由冇做到有，由冇做到有。係啦，咁喺呢10幾年裏邊啦，即係由冇做到有，有冇啲好難忘嘅經歷啊？或者有啲乜嘢即係發生咗？可能有啲player由本身唔識嘅，做到而家好似我咁樣啦，即係你就睇住我大啦，真係。咁有冇啲難忘嘅嘢可以同啲觀眾分享下呢？10幾年裏邊？咁啊，其實搞膠標喺香港搞膠標好多辛酸嘅，可能即係作為一個組織者咧，可能冇乜人知道後邊啲辛苦。係。咁即係由初我哋搞比賽去美國咁樣啊，咁即係得幾十人參加，咁即係又要搞4個去美國咁。嗰陣時去美國參加比賽係即係 World Tour 嘅喎，叫做 Bullshooter。係啊係。記唔記得第一屆啲咩人咧？其實仲有幾個人去嘅，有阿卓國明啦。卓國明第一屆就已經卓國明啦咩？好似係啊。未。第二屆啊？第一屆好似阿康啊，係啊。我都唔記得邊幾個啦，咁我有4個，好似陳海欣都有份㗎嘛？海欣好似係唔知第1期、第2期嘅嗰陣時。咁嗰陣時我記得啦，總言之就30幾人，咁我哋要選4個去美國。咁嗰陣時真係無論喺嗰個人數上面又好啦，或者經濟上面都好啦，咁都係有好大嘅壓力。其實嗰陣時搞一個咁嘅選拔賽打去美國啦，嗰陣時個場地多唔多咧？香港？唔多㗎，喺酒吧搞㗎咋，喺獅子吧㗎。即係而家我哋打好多選拔賽咧，就可能會有10幾場嘅預賽啊，有場決賽啊咁樣嘅。咁其實當年開始搞飛鏢選拔賽嗰陣時係點樣搞嘅咧？我真係唔記得喎。即係 Chris 咧，我諗當時應該係都係選拔賽應該唔會有咁多，可能就係一場喺一個酒吧度，因為嗰陣時當然啦，飛鏢就未係咁普及啦，咁大家係啦。軟式飛鏢未咁普及啦，咁大家可能接觸呢樣嘢嘅機會比較少啦。當時都係場地，因為都唔係好多，係嘛，咁所以大家接觸嘅機會會少咗，所以我哋即係初頭搞嘅選拔賽就可能只係一晚形式一站式咁個嗰晚贏。我記得嗰陣時我開始接觸膠飛鏢咧，就喺油麻地獅子吧。咁我記得咧，即係我接觸膠飛鏢嗰陣時咧，就得2個場嘅啫，一個就油麻地獅子吧，一個就荃灣獅子吧。咁就應該就我接觸就冇第3間㗎啦，已經係。咁其實即係話嗰陣時當年嘅選拔賽都係呢2個場度搞㗎咯喎。我記得我哋選去美國嗰陣時喺荃灣獅子吧度。荃灣獅子吧。咁仲係唔夠機嘅，要搬2部機去添嘅，嗰度4部機比賽。嗰陣時得2部機喺度嘅。得2部機係。咁啊好啦，嗱嗰陣時即係2部機得30零人都要打4個去美國啊，即係使都使幾萬啊咁樣。咁去到而家個發展。即係由得2部機開始搞到而家個辛酸，可唔可以分享下咧？又咁都唔係嘅，有辛酸咁，有啲係有一定係喜悅嘅。咁即係又要即係大家全香港嘅標友啦支持啦嚇。咁當然，譬如話喺嗰個場地上邊嗰啲酒吧嘅老細開頭，我哋開始係嗌啲老闆俾我哋，喂搬咗2張台啦，擺部飛鏢機啦，咁樣即係好痛苦嘅事情嚟。係即係自己要出身，同埋嗰陣時阿 Jackie 有幫手一齊去啲場景啦。係啊。好啦，咁到而家其實即係香港嘅飛鏢啦發展得咁好啦，即係2位真係先驅啦，同埋 Jackie 一齊咁樣啦。好啦，到而家喺香港即係有咁多場可以咁多比賽搞啦。同外地或者同大陸、同日本有冇啲互動嘅嘢喺呢度之前一路做緊？其實
咁每一年我哋都有個大中華杯喺度搞緊嘅啦。咁澳門啊、香港啊、台灣啊，咁大陸啊，咁我哋都會有個杯賽嘅。咁我相信喺未來嗰一年呢，我哋都會同大陸嗰個交流會更加密切咯。更加密切。咁即係話其實可能我哋香港好多機會會去到大陸唔同嘅地方同佢哋交流呢個。我相信會係啦，我估計明年起碼都有2、3次機會啦，同國內標手交流下。嗱，我自己就認為呢，其實亞洲而家嘅技術呢，可能係日本會比較行先嘅。咁跟住呢就會輪到香港㗎啦，已經係。咁你會唔會覺得話，譬如大陸啊，或者台灣啊，甚至乎你覺得澳門啊，個技術有冇可能會跑到上嚟，即係同香港啊，或者同日本有啲競爭呢？我相信假以時日呢個咁嘅情況一定可以嘅，因為其實只要有啲朋友喜愛呢一個運動，我絕對相信佢哋可以練出嚟咯。咁同埋加上有個環境啦，同埋加上有啲組織者喺後邊耕耘，去有啲平台，有啲平台。澳門嗰啲都上得好快，真係老實講，澳門呢。真係睇到咧，發展嘅時間唔係好長，但係佢哋嘅標記咧，同埋嗰個鬥心咧，嗰啲選手咧出嚟係好強。咪即係始終有兩個即係重量級嘅人物喺後邊報密咁支持住澳門嘅標手啊嘛。係啊，都要啲選手得嘅。好啦 ，Chris 啊，即係你自己就即係由你其實本身係做飛鏢呢個生意之前，你係唔識飛鏢嘅。係冇錯。你好似以前都係百厭喎，又打下機啊、rugby 嗰啲咁樣啊嘛。咁個個都有百厭嘅時候嘅，個個都有年青嘅時候。其實你自己啦，你自己有冇掟飛鏢咧？而家其實我有掟飛鏢咧，係好少嘅。有好少嘅。係我去搞飛鏢、策劃啊、睇啊、帶隊嗰啲咧，就真係好多好多。但係掟飛鏢我自己真係用心去掟咧，我真係可以話咁耐嚟講啦，我都冇乜好專注去用心去掟。係點解咧？因為其實覺得啦，專注員都係咁。都唔係嘅，覺得自己專注用心去掟飛鏢，不如專注用啲力去籌劃，去做多啲 event 俾大家，令到呢個飛鏢呢個大世界呢個環境變得更大、更好。即係我所得到嘅滿足感會大過我掟飛鏢贏到嗰個感覺咯，我覺得。嗱，咁你即係頭先自己都講啦，就即係其實你做咗好多 event，搞咗好多比賽喺香港啦，做一個好成功嘅策劃啫。我自己認同你真係做到嘅。咁唔係成功嘅。咁你覺得即係有乜嘢可以做更多嘅策劃或者安排嘅比賽，令到有冇可能香港嘅標手會成長得更快，追到譬如話菲律賓、日本嘅水平啊，甚至乎可以衝出亞洲嘅水平咧？其實咧，我覺得香港咧標手咧嘅心態咧，要向即係要去想提升飛鏢技術咧，一定要需要好花精神同埋好花呢個心機去練。但係香港咧，始終都係好多外來因素啦，有好多吸引嘅嘢，會影響到香港嘅人就唔會好專心去做一樣嘢。點解咧？呢個就係香港人嘅特性。因為太多百厭啦嘢啦，花世界。係啦，花世界啦，係啦，有即係有其實玩嘅嘢太多。係。咁當然我哋係見得到喺香港係有一群標手係好專注、好用心去，不論係佢哋自己練，甚至提攜啦、培育啲新人出嚟。我哋見到有一班有心人嘅，其實即係搞咗飛鏢咁多年啦，其實嗰啲人其實可以話其實係即係可以話同道中人嚟嘅，係嘛？大家個理念係差唔多，雖然我哋大家可能有時唔走唔埋一齊，咁但係即係大家都知道大家做緊啲咩，同埋即係有時真係你敬我一尺，我敬你一丈，即係其實心裏邊都好有欣慰，即係有啲場主會好用心去提攜啲標手啊，去教人啊。佢一路帶佢向上，由佢唔識飛鏢去到識掟飛鏢，之後出嚟比賽輸咗，俾多啲鼓勵佢，繼續去推上去咧。呢個路程咧都辛苦嘅。係啊，即係我知道其實唔係咁容易，亦都即係有心人係好重要嘅。所以我啲即係藉住呢個機會，多謝大家有心人。其實你哋做嘅每一樣嘢咧，都係幫緊呢個飛鏢大世界咧，幫緊香港嘅標手，每一分力都係為香港嘅飛鏢發展咧做緊嘢嘅。嗱，我頭先都聽到阿 Chris 講啦，就即係佢都認同咧，好多場主啊，或者好多喺啲場地搞飛鏢嘅人咧，就即係對啲標手好好啊，
好多栽培嘢俾佢哋啊。鄺生啊，點啊？2013年有冇啲計劃，或者有冇啲即係我哋年年都跟你哋出去打好多比賽啦，世界各地都叫做周圍去啦。2013年有冇啲乜嘢可以同啲新進嘅標手，或者係一啲好想練習掟好啲飛鏢嘅標手，同佢一啲多啲出邊同外國交流嘅機會咧？咁先至係因為先至可以係一個即係令佢哋成長得快，因為其實打飛鏢打得耐咧，除咗你練得好技術之外咧，我哋練一個比賽嘅心態好重要㗎嘛。多啲嘅比賽就可以令到佢哋進步更加多㗎嘛。有冇啲介紹下2013年嘅有啲咩幫到啲標手啊？最快嘅比賽就喺2013年嘅4月19、20、21啦。咁我哋一年一度嘅香港都唔係一年一度，係呢個第9屆亞洲賽啦。第9屆，哇！唔經唔覺。係啊，捱咗9年，好辛苦嘅，好辛苦嚇。咁第9屆亞洲賽啦，咁就喺九龍灣舉行啦。咁會唔會又即係好似往年一樣啦？會有個國際隊際賽啊？有嘅，會有個選拔賽啊？有嘅，但係今年有少少特別咧，即係啱都講到一樣嘢，就係我哋為咗更加公平公正咁樣去搞呢個比賽咧，今年個比賽有少少特別嘅。係。咁依家同大家講講啦，咁啊可以其實就話作為一個參賽者，如果我落嚟比賽，一碰到Alex 咁樣輸梗嘅，咁唔使掟啦。其實我都成日輸。咁其實就係話，即係我哋今年咧會有少少特別咧，就將咧就要分 ranking 啦，即係分唔同嘅級數嘅人咧，我哋會 group 埋佢一齊啦。咁就變咗將嗰個比賽嗰個軍勢啦拉得更加緊湊啦。可唔可以即係？貼切啲解釋下呢個點樣軍勢？咁其實就係喺呢次嘅亞洲賽裏邊咧，所有嘅報名參賽者咧，佢哋都要申報佢自己嘅 ranking 啦。係。咁而就大會咧就按照佢哋嘅 ranking 咧，咁而去將佢哋分組。哦，即係唔係好似往年咁樣係分 A、B、C 咁樣？唔係嘅，今年有少少特別啊！咁我哋都已經覺得搞咗咁多年都冇乜新嘅突破，咁我哋嘗試下一個新嘅模式。去將啲選手去劃分，咁希望將嗰個比賽咧嗰個緊湊性咧更加提高咯。咁亦都等所有參賽選手覺得嗰個比賽嘅氣氛更加濃厚。好啦，咁嗱，除咗即係好辛苦啦，兩位搞 ADA， 我記得即係其實 ADA 第一年咧喺間酒樓度搞到，而家唔經唔覺第9屆啦。好啦，2013年，喺個 disco， 唔係，都唔係咩？第一年喺9展搞啦。9展 disco 嗰陣時係 Hong Kong Open，Hong Kong Open， 酒樓都係 Hong Kong Open，係喎。咁啊由嗰陣時教 Hong Kong Open。嗱好啦，2013年即係 ADA 係每一年喺亞洲飛鏢協會嘅一個重頭賽事啦。好啦，除咗呢個比賽之外 ，ADA 香港仲有冇啲咩比賽可以即係帶一啲香港嘅標手啊，出邊同好多世界級嘅標手切磋嘅咧？仲會嗱，其實咧，我哋喺未來嗰一年咧，我哋韓國啊、日本啊，甚至乎美國啊或者歐洲啊，咁成日都會去㗎啦，我哋。咁好有可能咧，喺嚟緊呢一年咧，我哋都會去入去中國大陸做嘅。入中國大陸。係啦。咁因為其實就你睇下環顧四周啦，咁依家係中國大陸係一個 underdevelop 嘅，即係飛鏢運動嚟講啦，都仍然都係比較發展中，開始發展。未入發展。未入發展添。咁但係問題就係我覺得中國人掟飛鏢，因為始終我覺得都阿小李先生教出嚟嗰陣好正。因為佢係中國人對於輕巧嘅嘢係比較好嘅，即係有個網啊，咁隔開啲咧，咁咧即係好似乒乓波啊、羽毛球咧，都會做得好好。幼細啲嘅嘢啊，幼細啲嘢佢做得到嘅。但係好多即係好多人外國人話中國人輸心術喎，到底係咪咧？咁你有個另一個問題嘅就係話你如果比賽少，你啲人出到去嗰個心態處理唔好嘅，咁係一定有壓力嘅嘛。接觸大賽嘅機會少。接觸大賽壓力少。好啦，咁就 ADA 啦，我哋有好多同中國大陸會交流嘅機會啦。有冇啲 overseas 遠少少嘅？咁你講到去到美國、去到歐洲嘅咯喎，仲有上咩遠啲咧？譬如肯定咗嘅，可唔可以7月我哋會去韓國咧？好似話7月咧，今年韓國個比賽會幾大型喎，係咪啊？係啊，7月份即係一如以往啦，咁我哋都會帶一班標手啦去韓國啦，參加一個比較大型嘅比賽啦。咁當然之前可能有啲即係選拔賽啊，咁啊希望當然有冇啲日子大概可以會幾時打呢啲咁嘅選拔賽，即係幾時去韓國咁樣咧？嗱，韓國比賽咧就7月中做嘅，咁我哋大概4月中尾段啦就會開始做我哋。即係 ADA 嗰段時間開始㗎咯。
AD 可唔可以同即係大家介紹下，其實幾月幾號咧？AD 係其實就係19、20同埋21號嘅3月嘅。係4月份係咪？係4月份。4月份2013年。咁當然啦，我哋即係之前期亦都會有啲 promotion 嘅活動啊，亦都係希望標手們啦，大家多啲支持我哋，咁樣亦都可以即係從而我哋亦都可以俾多啲機會啊，幾多啲名額啊，俾大家去參加呢個 ADA 呢個比賽嘅。例如香港代表隊嘅選拔賽啦，有我哋亞錦賽裏面最招牌嘅 Super One 啦，即係一個人就代表一個國家地區嘅，爭奪一個最高嘅殊榮啦，等等。好啦，嗱，即係有好多國外嘅大賽有，即係頭先都略略介紹過啦。本土嘅有冇啲乜嘢？除咗聯賽，即係往常一路咁做緊之外，有冇啲除咗聯賽以外嘅嘢？有啲乜嘢會俾啲 player 去玩下咁樣咧？其實嚟緊新嘅一年啦，咁當然會有啲新 game 會推出嘅，我哋知道就。即係啱啱推出咗個嘉年華啦，有個 balloon 啦，balloon 出咗街未出街嘅？試玩咗。balloon 唔係試玩咗，我哋啱試玩咗個係 Let's Go 嘅。Let's Go，OK，試玩咗 Let's Go。試玩咗嗰個係 Let's Go 啦，啱就新試玩咗 Let's Go。咁我哋亦都會喺嚟緊嘅農曆年，咁就會推出俾大家正式公開咁樣。而家講緊呢個係即係 Phoenix 嘅新遊戲嚟嘅。係啦。OK。咁即係譬如我哋有啲新遊戲喺部機度推出咗，會唔會有啲 promotion 去介紹下？或者會唔會搞啲小遊戲同啲香港嘅即係標手啊，中意玩分 game 嗰啲人一齊玩下咁樣咧？當然係會嘅，我哋係Let's Go 出咗之後，咁大家有一個吸收期之後，我哋就會計劃用 Let's Go 咧去做少少 promotion event，可能落場啊，同大家玩遊戲啊，甚至可能我哋做啲新嘅元素，可能帶一隊隊落嚟挑戰下每一個主場嘅隊啊，亦都有我哋會係做唔同類型嘅，即係會有一個可能場地對場地一 team 人對一 team 人咁嘅小比賽咁樣玩啦，或者可能話踩場啊、夜館啊呢啲啊，呢啲即係你講嘅啦，真係。通常都要咁嘅，有啲新嘅元素刺激到大家會對呢個 game 嘅味道會唔同，從而產生興趣，同埋亦都會最重要就係我哋覺得就係平時佢哋玩去練習啊，去玩呢個 game， 佢平時 enjoy 到呢個 game 咧係比較重要咯。好啦，其實咧即係我記得10幾年前開始同你哋一齊做接觸飛鏢啦，咁老闆叫做阿鄺生叫做睇住我哋成長啦。咁好啦，跟住係幾年前開始咧有啲外來嘅機種，即係喺香港一齊發展啦。咁其實你點樣去形容緊而家香港有唔同嘅公司喺度發展緊啊？呢個咁嘅趨勢咧，係一件好事啊，定係乜嘢咧？站在我嚟講嘅話咧，當時代理美國 Arachnid 紅黑機啊，或者蜘蛛機嗰陣時咧，我哋第一代接觸係第一代嗰隻機啦，咁都就已經係即係橫掃咗10年啦喺香港。咁後來就2008 Dust Live 就入嚟香港啦。咁當時我覺得對我嚟講我就我個人係一件好事嚟嘅。其實有 competition。係對個 market 係好正面嘅。咁因為你始終即係有人挑戰先至會有進步啦。咁即係有壓力先有動力啦。咁所以喺 Dust Live 嚟咗之後，2008咁直到2010年，咁我哋亦都引入呢個Phoenix 啦。咁依家好似成咗兩個大邊咁樣。唔會話係即係一面倒啊！但係我覺得係喺唔同嘅公司嘅領導底下，有唔同嘅飛鏢元素產生喺成個香港嘅市場裏邊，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其實而家有多咗，其實即係除咗兩部之外，以前喺紅黑機時代啦，已經有 Medalist 啦。咁其實而家會唔會係簡單說係分開咗3個層面？一個就係即係 Phoenix 啦，係一個 group 啊。另外一個就叫做 Dust Live 一個 group 啊，其實有一班咧就係一啲冇 online 嘅機嘅一個 group 咁，其實有三個層次嘅嘢咁樣咧。咁其實我覺得香港啲人落去掟標其實都係兩個目標嘅啫，一個係純粹參加比賽嘅，有啲叫比賽選手。
有啲就唔係嘅，有啲覺得我係落嚟 entertainment 嘅，我係落嚟 leisure 嘅，我係休閒，即係放咗工落嚟同啲班同事 hea 下、飲下杯啊、炒下玩下咁樣嘅。咁係有呢兩班嘅人啦。咁至於話佢哋選擇咩機種嘅，我諗佢哋係即係 free to choice 嘅，係佢哋有佢哋嘅選擇權利。嗱，我記得嗰陣時咧，即係2007啊、2006嗰陣時，同你哋傾過偈咧。嗰陣時講得話，即係其實香港嘅飛鏢啦，就因為嗰陣時未有新衝擊嚟啦，咁可能都係做多幾年啦，可能會去到一個飽和。咁跟住有即係兩個唔同嘅機種到咗香港啦，有 Dash Live 啊，有 Phoenix 啊咁樣。好啦，咁你覺得喺香港未來嘅發展會唔會即係一路都會繼續膨脹落去啊？定係會點樣咧？未來嘅嘢就冇乜唔知嘅，咁但係就問題就話要睇下現時兩間公司或者三大公司佢哋對於呢一個 product 喺個市場上面嘅承受力有幾高啊？咁但係我覺得飛鏢機係一個硬件嚟嘅。咁問題就話你點樣去用啲促銷手段啊，又話有啲行為啊，可以引到更多人去參與呢樣活動咯。即係後邊搞 project 就辛苦 Chris 咯，係啦。咁即係其實都係好睇點搞嘅啫。咁其實就我覺得你話係咪到飽和點咧？咁我又唔係咁即係話飽和點咁係有嘅。咁但係問題話你係平穩咁去發展啦，定抑或係好似日本咁依家走下坡啊？咁係好睇個搞手。日本我即係睇就佢哋話國內經濟唔好啦，同埋炸一炸啦。咁香港冇呢啲嘢㗎嘛，暫時都。咁又唔係咁睇嘅。咁你始終你香港都新玩意太多啦。咁你有新玩意出嚟嘅，咁你有啲以前依家流行緊嘅玩意，就可能有啲人吸引力就去咗第二邊，咁你變咗就你依家現時呢啲譬如話玩電子錶嘅人可能會少咗啊，又或者佢一個禮拜訂以前係訂3晚嘅，依家人訂1晚啊，咁都會有影響到你嗰個成個羣體係咪上升啊？即係多人搞訂緊飛鏢先會多啲運動去搞，多啲活動啊搞啊，即係多啲嘢俾阿 Chris 去搞啊咁樣。唔係嘅，其實落多啲新元素落去係一個即係刺激嘅方向嚟嘅。嗱頭先咧，阿鄺生就話啦，即係會有一啲要度好多新元素啊，或者有一啲行為有一啲即係銷售嘅方法啦，去令到呢個 market 點樣去平穩度發展啦。我記得以前咧就同兩位傾過偈咧 ，Phoenix 係即係或者 ADA 啦，唔好用 Phoenix 啦 ，ADA 咧係唔會阻止任何人參加任何嘅比賽嘅，即係因為唔會話禁止一啲參賽嘅嘢發生啊咁樣嘅。其實呢個問題咧，以前係咁樣做，到今天咧都唔會改變呢個策略，係點解會咁樣咧？即係好多機構啊，會有啲簽約標手啊，禁止去做一啲行為，而點解 ADA 唔會做呢啲嘢？我哋站在我嘅立場嚟講咧，就係作為一個組織者已經好辛苦啦。咁你搞一個平台一個比賽，都係希望多啲人嚟參與。咁無論係邊一類型嘅選手，我覺得都係應該可以入嚟參加呢個賽事嘅。咁如果你話有少少閉門造車，咁你即係話我呢個比賽限定某啲人去參加嘅，咁我覺得又有少少即係個行為唔係幾啱咯。咁即係變咗係我哋不嬲嗰個立場就係話。Welcome everybody。Welcome everybody。即係我任何人都嚟玩，咁你唔可以嚟玩係閣下問題啦。咁樣當然啦，我哋好歡迎即係所有熱心中意訂飛鏢嘅人入嚟，即係參與我哋啊。去就算嚟支持下我哋咧，其實我哋都好開心嘅。即係有時見到即係有啲朋友即係都識咗好耐啦，咁但係佢可能即係冇辦法參加，咁其實嚟打下氣咧，即係我哋都感覺到即係好開心嘅。嗱去到呢度啦，我記得咧，即係我自己咧會同一啲香港嘅標手咧傾過偈。咁我哋好多時喺網上見到一片咧，例如日本啊，會有啲職業賽分站賽咁打嘅，或者甚至乎 Dash Live 佢自己一個好高獎嘅比賽，打到好似有個職業賽咁樣。其實 ADA 有冇啲咁嘅 planning 喺將來會做咧？冇諗過，咁就即係其實你話依家呢個 moment 我係冇諗過，咁但係問題就話你話呢一類型咁嘅比賽適唔適合搞呢？咁問題就係睇下我哋嗰個政策方針咯。咁其實嗰陣時我哋搞 ADA 嘅比賽，咁都係啦，聯埋晒所有亞洲嘅朋友一齊去搞呢個賽事。我仲記得
菲律賓係唔係我唔識咩叫遠標嘅喎，我仲記得同我 Chris 兩個好辛苦，我哋搬咗兩部 G2 機去菲律賓，搬去菲律賓係啊，送俾佢嘅。係所以阿 Lawrence 嗰陣時開始就練我哋，即係開始先叫掟遠標嘅啫。咁當然啦，佢喺我哋 ADA 裏邊3屆攞 MVP 啊，咁即係我覺得佢都下咗唔少嘅苦功。咁今屆佢嚟唔嚟咧？仲2013？呢個你問下我諗先知啦，我先知啦。當然我哋好歡迎嘅。係啊，我哋好歡迎佢過嚟，話晒都識咗咁多年。因為咧，即係我同香港啲標手傾偈咧，佢就話會唔會有啲可以即係香港做職業選手其實好難嘅。咁但係可能多啲誘因，佢哋即係投入多啲，佢哋用一班舊人去帶新人，會多呢啲誘因可以俾到啲即係人去玩飛鏢咁樣。即係例如其實日本有職業賽打嘅，咁啊香港可唔可以一年會搞幾站類似日本嘅職業賽咁樣咧？有一個考核嘅制度俾呢啲人，即係有啲認受性俾佢哋咁樣。其實你話考試制度咧，其實係計劃中嘅，其實係有嘅。咁考咗出嚟之後，點樣去發展？我哋點樣去培育呢一班人咧？咁就我哋都係即係 under planning 緊。係啦。咁當然其實你話考試制度有一班選手出咗嚟嘅，其實係對考咗試嘅選手其實會對自己係一個認可同埋一個確認咯，係咯，可以話即係肯定到等自己已經畢咗業啦，到呢個 level 啦，係真係喺一個細心嘅考試考核情況之下，喺 under pressure 嘅情況之下出到嚟嘅。咁其實嗰個出嚟嗰個其實同外邊嘅人係唔同嘅。你個抗壓程度啊，同埋你同出邊嗰啲人，其實好多人都會話好簡單就會講啊，你考到我都考到啦。講就輕鬆啊，講就好多人話考到啊。但實際上啲人會唔會嚟考咧？其實佢夠唔夠膽嚟考咧？其實都係另一個問題嘅。咁其實即係因為當然啦，好似你哋之前話齋咧，起碼我哋製造咗個平台先。咁你哋嚟唔嚟或者你夠唔夠膽嚟係另一個問題啦。咁當然我哋其實亦都喺飛鏢界裏邊啦，我哋成日都製造唔同嘅平台俾大家去，係俾大家玩下嘅。咁其實可能大家玩咗落咧，先知道裏邊原來咁大驚喜嘅，係咪先？其實喺香港職業賽呢一樣嘢，我覺得係睇嗰個條件成唔成熟啦。咁亦都睇下嗰個有冇一啲飛鏢品牌啦，去贊助一下啦。咁因為如果你用香港同日本去比嘅話咧，根本就係冇得比。因為日本佢啲品牌，我諗超過100個品牌，依家即係好當年好想講舊嘅歷史啊！嗰陣時我哋去日本接觸嘅嚟嚟去都唔夠5個品牌。嗰陣時係零幾年，嗰陣時係2000年、2001咁上下。嗰陣時都唔夠5個品牌做飛鏢嘅，依家超過100個。咁喺一個咁蓬勃發展嘅地方，咁你當然一定係有好大嘅競爭。咁有咁大嘅競爭，亦都存在有個咁大嘅市場俾佢哋去競爭喎。咁因為你講翻日本個人口同香港人口亦差好遠啦。咁亦都睇下佢嗰個日本嗰個 living standard 啦，佢哋高我哋香港好多，所以日本啲配件賣得比較貴。其實我同啲人傾偈咧，佢主要個論點有2樣嘢啦。第一個論點就係當佢有職業賽打咧，可以令到香港嘅水準會提高得快，因為你要打職業，即係有啲類似職業賽嘅嘢。第二就係好多人認為，譬如 ADA 咁樣扎根香港，我哋喺香港同啲 player 一齊互動啊，咁應該係即係使翻落去，即係喺嗰度玩就使翻嗰度，唔係搞個大賽原來使去第2度噶嘛。係啊，咁樣會唔會可以有一個職業賽嘅概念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嘅。其實好簡單一樣嘢就係話你要有咁嘅環境，然後先。即係其實以職業賽嚟講，你香港你話要去打職業賽嘅根本唔夠比賽佢打。即係好似以前有個 Top 10啊咁樣咧，啲會因啊。嗰個 Top 10咁其實就嗰個收入足唔足夠你去生活㗎？我記得我哋由開始最初嗰陣時 Top 10係俾1兩黃金啊嘛。依家就話萬幾蚊。嗰個唔係啦，嗰陣時係 Top 10係嗰個酒吧標王1兩金啊。酒吧標王啦，小弟都有塊。咁依家有萬幾蚊㗎喎。嗰陣時唔知4000蚊金嘅嗰陣時。係啦，咁即係因為其實咧，當年咧搞 Top 10咧，我記得啦，就喺香港個認受性好高嘅，因為 Top 10咧就全部香港最好嘅標手喺齊度㗎啦。其實嗰陣時 Top 10咧，我睇出嚟咧，嗰味道咧。好特別嘅，好特別係，即係都好吸引性嘅，係，因為其實嗰陣時大家嘅水平咧真係差唔多，係，
係啊，真係501 double in double 個個都12標㗎啦，個個都係即係水準，大家都差唔多嘅。其實睇到好多嘢，即係同埋大家其實最重要就係大家肯用心出嚟掟。每次出嚟咧，即係就算你榜首嘅嗰啲可能拋咗分嘅話，其實唔重要㗎。同埋榜尾嗰啲可能包尾嗰啲咧，其實唔重要㗎。繼續嚟都係想懟冧佢嘅。佢哋每次都嚟玩。其實咁樣咧，你標手嘅 support 咧，其實先至會令到搞手咧更加用心去，同埋會度多啲唔同嘅嘢出嚟，去俾大家去繼續去延續落。就因為好似 Top 10咁嘅，即係以前搞落嗰啲咁嘅比賽啦。因為有 Top 10咧，嗰陣時喺香港嘅交標嘅水準咧係上得好快，我自己都感覺到係。即係而家講緊會唔會就係有啲類似嘅嘢咧，去帶到另外一個高潮出嚟咧？會係。咁當然啦，可能要有啲中立嘅場所啊，或者即係個系統啊，先可以揾全香港嘅標手打。因為有啲標手咧就真係唔打得嘅原來咁樣，係啦。咁唔係，其實亦都留意到啦。其實香港人嘅掟標心態啦，同日本人嘅掟標心態其實係有啲唔同。其實日本點解發展上邊發展得咁快，同埋發展得咁理想咧？喺咁短時間係咩？其實就係因為其實佢哋嘅民族性同埋對飛鏢嗰個處理嗰個感覺、個心態嘅問題。其實即係我哋見到啦，去好多比賽，差唔多每個月都有比賽，肯定有比賽。1000人嘅比賽肯定有嘅，每個月隔個禮拜就有㗎啦，係咪？點解會有1000人參加比賽？參與性咁高，同埋佢哋唔係計較係去贏到冇獎金喎，獎金啊！佢哋冇獎金嘅，佢哋可能有贏咗係個獎牌嘅獎勵嘅啫。其實點解咧？就係因為佢哋即係覺得係掟標係一種真係嘅娛樂。我追求掟標嘅境界就係我想進步，去證明翻俾我自己，我做得到。從而見到好多朋友，見到好多譬如一齊組隊出去，今次一齊參加呢個地方嘅比賽啦。咁我哋組隊一齊，從而中間識咗好多朋友。跟住參加唔同大賽，會見到唔同嘅人。我哋嘅朋友圈會加大。即係等於好似我哋亞錦賽咁樣。其實即係我哋有個好強烈嘅感覺就係，喂亞錦賽就根本就係一個係 meeting。大家可能一年做一次，因為唔同國家、唔同地區。要見到都有機會，但唔一定係好多時都會見到。1年1次嘅約會，見翻朋友，可能上年你同佢 partner 過嘅喎，係咪？可能贏到或者贏唔到，即係大家都有付出，大家都有開心過嗰個時候，見翻大家一齊，即係有時唔係用言語可以，即係唔係用言語可能好簡單咁解釋啦。甚至乎我哋見到啲根本就言語都唔通嘅，見到認到樣就好簡單，就係因為掟標。大家就會喺一齊。其實即係 ADA 都9屆啦。其實喺我心目中 ADA 係一個品牌嚟嘅。呢個品牌都係必須要延續落去嘅。係啦，好成功啦呢個。肯定啊！多謝。咁今集去到呢度，我哋講到呢度啦。多謝兩位上嚟講啊嘛。多謝晒。亦都希望大家我哋即係將來好多嘅比賽啊，或者好多嘅 promotion 啊。我幫到手嘅，翻嚟我一定幫手啦，同埋我一定去做好多嘢啦，同香港個標迷一齊，大家一齊進步啦。OK， 多謝晒。其實掟咗標咁耐啦，其實見到香港標手咧嘅心態咧，其實有向上進步嘅空間嘅。係啦，其實大家可以即係用心去掉標去進步咧，其實係需要不斷嘅磨練啦，亦都要參加多啲唔同類型嘅比賽。當然參加比賽咧，個個都想贏嘅，但係輸其實係一個累積經驗嘅必須要嘅一環。學識得點輸，就會知道點樣贏。記得我第一次帶香港隊出去比賽，帶4個人。咁啱我哋喺前幾日去日本，我哋帶咗50個人去。咁我希望有朝一日咧，我希望帶100個人出去比賽，呢個係我願望。多謝各位。